幾多人啊！唉，係咩？唔好意思，而家兩個啊，而家可以睇。唔該。嗰個單你係啊，呢個單你 iPad 睇你嘅。
㗎嘛嗰啲，你要買多類咧， 48啊嘛。而家5大場啊嘛係嘛？主要5萬，你買多俾25，好似總之俾25就睇，好似啲羊水買多就即係維持1件事啦，所以大陸話佢做3年。有㗎啦，咪人哋幾多嘢㗎嘛？咁3美金啊，3美金啦，唔係好2億係嘛？3億啊，都話幾廿億又唔係喎，咁其他咁掛你啦，多人都幾廿億，個窮啊嘛，人都話人一條揾你開刀㗎，你有錢㗎喎，講話8千萬買。都買啊！都買啊！有咁嘅，咁撚冇，因為有3千萬你買埋，因為5千萬，係嘛？屌你8千萬買，即係美金啊！即係講美金，即係6億咯。梗係佢漲你人頭啊嘛！你14億點都啱咯，2億美金，你都係1人1蚊啫嘛。你多呢個人頭都30，睇到呢隻3千蚊，個街又唔啱數啊！你話咯〜喂，即係當傻仔咁將能講，咁買你做啲買，喺度可能唔大，唔係啊，大咗唔好咯，大咯你俾你走都冇得收，係啊，而家個廣告咧，唔係啊，而家科技咁樣講，係啊，慢啲啫嘛，係慢啲啫嘛，但係都係慢啲嘅，大陸係都係慢啲嘅，過嚟嘅，即係就算你大陸喺度話，係都係慢啲嘅，點樣係咯？而家幾撚犀利啊！呢個係啊，你睇英超又有，係啊，你個英超啊，嗰啲咩熱組都有啊，係啊，佢慳住喎，佢人會轉喎，哇！覺得黐線喎，哇！真係好波啊！雖然係唔係冇用啊，嗰個技術中心一睇咗啦，以前咧睇唔到咧呢個新一買啦，睇翻幾多人，係咪好？我知入俾你睇都得，好㗎嘛，靠民用死人㗎，好一個都有，我分幾鐘話，我分幾鐘掂晒㗎，係啊，乜唔係好？